後正係咩問題將你認識呢個路邊？我係種喺糖尿16年。講大家我中咗糖尿病嘅，OK， 所以就影到我眼，因為出血爆血管。跟住咧，你嘅眼因為你中咗糖尿病，你嘅眼有問題咗嗬。都你點樣會接觸到呢個路邊？係我姐食咗心臟病好，眼都光咗，所以睇到我咁樣，一味鼓勵我食，所以我都唔接受，因為我已經累死咗10幾千，出邊醫生睇咗10幾千，又睇咗好多醫生，用咗好多鐳，我講我冇本事食。咁樣我姐就講，成日一打電話嚟問你眼點樣啊？我講哎呀，冇理佢啦，又係咁樣啊！後尾咧，我姐就嚟喺馬口就嚟睇我，咁佢就講送一罐俾我食。你個講聲係好有趣，因為佢本身就係因為中咗糖尿病10幾年咗，所以就引起你嘅眼都有問題咗。好彩你阿姐咯，你阿姐就買個路邊送俾你食。咁樣我食下都唔知嘛，有頭罐，我係頭一擺我食1粒，因為我姐嗌我食1粒，你講要有反應。咁樣我姐就嗌我食1粒 ，OK 咯。我姐送俾我食，我就食咯，我就食1粒。我食咗幾日，我就覺得頭暈，起身咁樣搖下咁啊。咁樣我日日就瞓喺梳化嗰度睇電視機，唔敢起身。咁樣我就食下就再食，唔知加2粒係咩，我就咳咗2個禮拜，差唔多係嗰陣時過年都煮唔到飯，都係冇去拜年，一味咳，半夜又咳，同人哋講嘢又咳咁樣咯。後尾我都講，如果係人哋好似我咁樣咳到咁犀利啊，唔要食噶啦。但係我諗到係我姐真心咁好買俾我食，我一定會食落去，俾我眼好。因為我嘅阿哥阿姐都係糖尿病盲咗眼嘅，所以我好驚。後尾我就食都冇咩嘢。後尾我阿哥我姐就介紹我哥食，我哥就買到6罐，佢就又送俾我食。第2罐係我哥送俾我食嘅。後尾我食咯，都係冇咩嘢啦。咁第3罐呢？係咩呢？介紹我嘅先生入咗會員，我先生就買俾我食嘅。咁我就食咗第3罐咗咯，都係冇覺得，即係應該係又覺得少少咁樣啦。咁我話好啦，我都食咗3罐咗咯，都係人哋買俾我食。咁我 OK 啦，我就講我買嚟食咯。我就同我仔講，我而家我唔係睇中醫咗，我嗰啲女慳嚟食路邊。咁我就中醫我都睇咗成年，都冇好到咩嘢啦。咁樣咧我就食多啲咯，食我就一路食。我係12月09年嘅唔知09年10年啊，10年嘅12月我就轉去UKM 睇醫生。佢就嗌我俾晒300溝，你一落去累死1年。你講呢300溝係俾你累死1年嘅。咁我仲哎呀平好多啦！我出邊一擺就1600、1700，打支針都900溝。好貴啊！真係同你傾偈都係計100幾溝。佢係咁樣嘅。咁樣我就好啦，我就睇。我初我去睇就嗌我3個禮拜嚟雷射，2隻眼都雷射。但係我好驚雷射啊！佢係用一個燈光公照住你眼，攞2隻嘢撐住你眼，撐大氣，個公咁樣照住你，咁樣佢就雷射你嘅眼水就好似水喉咁一味流，好辛苦。咁樣每一次咧，每3個禮拜我就去睇醫生嗰陣時，醫生同我睇到眼，我頭一句就問佢 Doctor 冇雷射啊？我就好驚啊！咁佢咁講，我就驚咗啦。咁樣就 OK 啦，冇變咯，都係去做咯。
但係咧，我成日講雷射，我親戚朋友都有講，你做雷射得咩唔好㗎，都係要問㗎喎。我係咩？我唔知喎，我問落德，我唔知落德冇同我講。後尾第3個禮拜我就氣到，我就問落德，落德，我咁樣做雷射，會影響我嘅眼，要做盲冇？佢講會。你冇做雷射就好快硬唔盲，如果你有做雷射咧就冇咁快，都係盲，因為我哥喺大醫院都係整有雷射咗20次，我哥盲咗，我而家整到都差唔多有成20次咗，但而家我嘅眼好光咗。後尾係我就睇下，咁樣我就。係唔知一味你食6啲啦，一味都成日去雷射啦。咁我就1個月做到2個月，2個月到依家，醫生嗌我3個月，就唔使咁密去雷射咯，就聽到好歡喜咯。咁樣咧，我最尾呢個1月尾我去睇啦，醫生就講：你呢眼唔使雷射咗。呢個眼咧，我少啫，幾分鐘啫，你唔使驚係咁樣講。我聽到好開心咯。咁樣我就講我問醫生，醫生，而家我嘅眼好冇 ？OK， 講好咗好多。你嘅青光眼咧，以前係28，依家變開18，你講？我又有青光眼，我又有新眼膜。好多問題，我嘅爆血管呢個眼係會分鐘嚟嘅，所以我成個未一味做雷射未食路6天嗰陣時喺佢就成日都係眼朦朦嘅，睇唔到嘅。人哋打電話咩話他媽睇唔到，嗌我仔邊個嚟㗎？同我睇咩睇唔到？如果我係同朋友出去飲茶，人哋好似白一婆咁樣拉住我嘅。真係睇唔到，好辛苦喎。咁樣你有雷射就好啲咗啦，1個禮拜，你又出血啦，又朦啦，又睇唔到啦。所以我嗰陣時食露甸食未夠嗰陣時就總之一味好咗又出血，好咗又出血。當我食咗露甸嗰陣時咧，我1年入邊正話出2筆血。係咁咯，所以我出2筆血頭1筆呢個眼血咧係醫生應該係同我雷射到犀利過頭，我翻嚟嘅出血，咁樣我就同阿美麗講：哎呀，不如我唔去睇醫生咗咯，我睇醫生雷射整到我翻嚟仲我出血，不如我唔去睇先，食治露甸先。我醫生講，我去咗 outstation， 我唔可以去。咁樣我真係打電話。我話親自去揾，本嚟又想打電話嘅，收尾我冇，我就親自去 UKM 揾嗰個醫生，講我過年咗咯，我翻好耐整翻嚟，我就拖咗去2個月，淨係睇都冇事，我眼都冇事，我好驚有事，但係都冇事啊。收尾拖咗我就去睇咯，收尾就講好咗好多咯，咁樣同我講。你嘅朋友好多睇到你有咩唔同咗？仲有係我之前我未中到眼嗰陣時咧，我係好多病嘅，我係中血壓高，影響我有中風咗嘅。我係有中風㗎，而家睇唔出咯。咁樣咧我就睇中醫，咁樣嗰時我中風嗰陣時，我好多病嗰陣時咧，我朋友真係睇我病嗰陣時係好似死咗我氣咗嘅人㗎啦。收尾我入院佢就翻氣，我入院過咗1個禮拜我好啲，我去揾氣，因為哎呀今年好彩你冇事啊！嗰日我睇咗你好似死咗咁，我翻嚟同你練1個禮拜嘅經咁。你好彩你冇事咁樣講，我係咩？我真係咁嚴重，我自己我唔知道我咁嚴重，我唔識係。所以依家我食咗露甸咗，唔止幫助我眼，仲幫助我嘅身體好多嘢，好開心。仲有我食嗰陣時咧就講我唔係食講幫助我邊度，我就係講幫助我眼唔會盲就得噶啦。所以咧我一食落去我就幫助講，哎呀我骨又冇痛咯，同有我朋友阿姨阿哥唔好咗咯，仲有我朋友講，哎喲呢排做咩你咁靚咗嘅咁。咁
咁我朋友講你食咩，所以我就同佢講咯。